好，嚟到第8題啊，咁咧佢就問我哋470137至到470127嘅位置咧，有邊一個用地係不正確嘅？咁佢有 A、B、C、D 4個選擇啦。咁我哋首先就要揾咗470137同埋470127嘅位置。咁我哋拍翻把間尺埋嚟呢個470呢條線咧，咁佢就可以揾到嘅位置。咁時間關係，我哋亦都做咗 A、B、C 呢條尺咧，就咁對上去呢個地圖，咁就可以清楚咁見到啦。咁我哋可以第一個就見到 A 咧係一個康樂用地係正確嘅。咁啊，因為咧呢個就係中山紀念公園啦。咁公園就係一個康樂用地 recreational land use 啦。B 咧就係公路嘅位置嚟嘅，所以咧運輸用地 transport land use 亦都係正確嘅。至於 C 咧，你就見到呢度啲建築物啦。咁但係其實呢一堆建築物咧，會係一堆住宅嘅位置啦。但係 C 係工業用地，咁就不正確。咁所以答案係 C。我哋可以再睇埋 D 啦。D 咧就係呢個社團用地 institutional land use。咁佢係正確嘅，因為呢一個位置我哋可以見到一個白底黑色十字嘅座標啦。咁其實咧就係一個診所嚟嘅，咁所以佢就係一個社團用地 institutional land use。所以正確答案就係 C， 工業用地 industrial land use。